好，大家好，小林校長。咁大家都知我有用開日本牌子 TMR Industry 嘅呢隻 WR Cooker， 呢個係660嚟嘅，即係大隻啲個秒數啦。咁而之前咧，我有用佢個 DCF pad 啦，咁袋住啦。而佢個蓋咧，我係配上 Belmont 呢個碟嘅，咁樣就去嘅。咁但係其實呢度咧，你就會見到突出嚟嘅。而呢個咧係都相對比較薄身啦，即係鋒利啲嘅，同埋呢度有啲起角嘅。咁上次露營咧，小佬就話：哇，你咁樣總有一日會整穿嘅，同埋擠起上嚟都凸起咗冇咁好擠啦。就係因為佢呢度話走咗個決心，唔用佢而買咗佢啊！呢隻日本嘅小眾品牌啊，Royco Yamaiko 嘅 Filter Plate 660嘅。咁佢專出俾貨呢個 TMR Industry 呢隻 WR Cooker 660嘅。咁而家開俾大家睇下佢有咩特別。咁你見到就係一隻鋁材質嘅碟啦，即係你用得鋁即係會好輕啦。咁你會見到咁樣啦。咁而佢中間有個水松滴滴嘅，咁佢特別之處就係呢個水松滴滴其實係磁石嚟㗎。咁作用係咩咧？咁呢個吸咗去嘅時候就都非常 fit 嘅，啱啱好嘅啫。啱啱佢呢個坑又棘住啦，即係咁樣塞落去就塞埋，咁就唔會有嘢突出嚟啦，靚仔晒啦。而家嗰個水松的就係一個磁石啦，咁我掹起嘅，咁就可以塞落去，唔使突出嚟啦，有嘢係啊，成個感覺係良好好多嘅。咁不過佢呢個蓋畫嘅唔好處啦。佢個性價比真係好低啊，因為佢賣嘅價錢係9800日圓，即係圍翻港紙差唔多，我當佢5算啦，要成490蚊，所以係非常之昂貴啊。咁之前我一路唔買佢咧，就係因為呢個價錢問題嘅，我覺得就唔係好值啦。但係因為阿小玉難得開聲講，咁我就梗係貴啲都買啦，係。好。就係咁啦，咁而家就準備出發我哋嘅校訓3嘢啊！今日帶佢用，咁我就已經帶一 set 嘢㗎啦，會睇下呢啲又有啲新嘢，咁而家就咁樣塞落去，啱啱好啊！最外呢隻咧係一個550嘅煲仔嚟嘅，咁就啱好揼咗落去，會凸少少出嚟啦，但係咁樣都慳咗好多位㗎啦。咁而家放翻上先，好就係咁啦，好似個 set 啊，非常之收納細輕。我而家呢度有幾個煲杯咧，1個、2個、3個、4個喺入邊，其實而家有，就係可以收到咁細啦。想知入邊嗰啲咩嚟係等睇片啦。校訓3嘢，拜拜。